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新一集嘅 Esther 心靈分享。今晚咧，我哋就出去食飯，咁啊同邊個食飯呢？就係同呢個阿中原啦、丁丁啦、何瑟啦，咁我哋四個咧識咗好耐啦，就由呢、這個其實係阿中原，即如果你識我識得耐嘅話，你知其實我係阿中原咧帶我入去呢、這個前網台花冧電台咧，就係、是開我第一個節目係呢、這個不能説的真相嘅，咁嗰個時候負責做下巴嘅，咁就其實真係好感恩，因為咧。當時我跟阿中原啦，阿中原就係我哋即係嚇領帶領噶啦，阿何瑟又係啦咁樣。阿中原咧做節目咧，佢做 research 嘅嗰個認真法咧，係難以形容啊！簡直係我哋每一次做節目咧，之前咧要睇一沓咁厚嘅資料 ，no kidding 啊，咁厚資料，而且係咧仲有好多個網站啦、YouTube video 啦，基本上咧淨係做 research 咧。佢做曬 research 俾我哋噶啦，我哋只係需要睇嘅啫。你都可能分鐘要睇一日半日，你先可以叫做 prepare 咗去做我嘅工作咁樣。而我嗰時只係個下巴啫嚇。咁咧，所以嗰個時候咧，我做網台咧，我個底打得幾唔錯嘅真係。即係我見到中原點樣做 research， 我就發現哇，好認真。咁當然啦，依然係有一啲即係啲觀眾咧好 harsh 嘅。有啲觀眾會係，切你啲資料喺邊度邊度嚟啫嘛？呢、這個資料喺邊度邊度英文網站，你粵一路中文啫嘛？咁樣都唔係你自己去揾嘅咁樣。哇，大佬，大家都係義工，唔好咁 harsh 啦，係咪？咁然後咧，當年咧，花冧網台嘅台長咧，就當然我唔講係邊個啦嚇，就對我都好好嘅。每一次我做完節目咧，夜晚就收到電話噶啦。特別個節目出咗街之後就收到電話噶啦。咁佢就會係同我講嘅，喂 Esther 你咁講唔啱嘅喎，呢度咁講就逐到同我執嘅。所以變咗咧，到我做咗50集之後，我自己自己開門户，自己做節目嘅時候咧，我都有幾好嘅底，即係我知道有咩可以講，有咩唔可以講，有啲咩係加上自己有啲天分啦。天分係好少嘅，其實努力係多啲嘅。因為我係聽6.5聽大嘅，唔知你知唔知？即係如果你好似我咁年紀嘅話咧，可能你聽過以前有個節目叫《幸福玻璃球》，幸福好似一個玻璃球咁，佢俾人打碎咗，然後成地都係玻璃碎，有人會執得多啲，有人會執得少啲，但係冇人可以攞曬所有嘅幸福，亦都唔會有人一塊都執唔到。我聽到我記得嗰時候我諗可能中一中二啦，我中一中二即係13歲啦，13歲56-1343年前，你出咗世未？未啊咧咁樣，然後跟住咧就係呢個 Uncle Ray 啦 ，Uncle Ray 嘅歌勁好聽啦 ，Elvis Presley 啊咁樣，好中意佢好中意播 Elvis Presley， 即係貓王啊，然後跟住咧就6.5啦咁樣，咁我聽咗。由我讀中學開始，我就唔睇電視啦。中一開始唔睇電視，然後跟住咧去到我大學畢業，到之後其實都係唔睇電視，我又唔睇新聞，又唔睇電視。咁然後咧，我聽歌係由我 Form One 聽到我大學畢業嘅，所以我以前識好多歌嘅。咁然後跟住咧就睇 Oprah Show 啦 ，Oprah Winfrey Show， 即係我個偶像啊 ，Oprah 啦，美國嘅黑人名嘴啦嚇。咁我睇咗又有10-20年嘅。咁啊，講緊咧係每日都睇起碼一集。我人生低潮嘅時候，一日可能睇幾個鐘頭嘅嚇。所以點解有時候我發覺自己點解咁多正能量咧？就係日睇夜睇，你點會唔正能量啫？係咪？同埋我好多啲資料，所以好得意嘅。去到咧，我而家做呢、這個所有節目啦，無論係呢、這個雙嘴黑啦，或者 Spiritual Money 啦，或者新嘅呢、這個新暖男日記啦，Kiss Kiss 啦，所有節目都好，我係唔做 research 嘅。我是打天才波的，不知道為什麼我明明是中原教出來的，但是我就不做 research 的，如果我認真地做 research 的話，那一集呢要是我一是一竅不通，即是嘉賓講的東西我一竅不通，要是呢就是我真的突然間很認真想做一集好的節目，因為我真的很有經驗，很多資料在這裡，還有做主持呢有東西好，就是你只是需要問問題而已。這樣今天為什麼突然講這些東西呢？就是今晚有少少感觸的，因為我哋識咗好耐啦，啊，同阿中原啊、何瑟啊、丁丁啊，識咗成7年幾啦。我哋係2012年，如果我冇記錯，2012年8月識嘅。因為相聚一刻咧係2012年12月26號定29號拍攝嘅，我記得。就4個月之後我就脱離佢個節目，我就自己開台，自己開個節目啦咁樣。
咁咧就即係當然我哋食飯好難一定就係講起大家嘅轉變啦。其實我哋上一次食飯都只不過係五月嘅事啫，即係其實真係四個月到啫。我哋點都一季都食一餐飯嘅，起碼都咁。然後咧就即係呢四個月發生好多事啦，大家都知啦咁樣。咁啊講起大家點樣睇最近嘅情況，同埋話大家有啲咩覺察啊，有啲咩覺醒啊咁樣。咁而我哋四個咧。好得意嘅，我哋四個係又見得唔多嘅，即係總之三四個月見一次啦。有人生日啊，或者聖誕啊，又會揾個藉口出嚟食餐飯啊咁樣嘅。咁就一直以嚟七年八年嚟都係咁噶啦咁樣，所以我哋都 keep 住有來往。然後咧，今日咧就講咗好多，而講到而家嘅狀況之餘咧，就一定會講到就係大家點樣睇人生啦，大家點樣睇即係將來啦，大家點樣睇。同埋大家發生咗咩事啦？最近咁樣好多好多個人成長嘅嘢發生咗啦，有啲人有感情嘅問題出現啦，或者感情嘅完結啦，咁樣啦，就所以我哋好中意傾偈嘅，即係佢哋呢個我就唔中意應酬嘅，但係咧同佢哋食飯嘅，我哋叫不能説啲飯局 ，OK， 就唔係應酬嚟嘅，就算我幾忙都好，我都撲出去食飯，因為就好想見佢哋，同埋好想同你傾偈咁樣，即係人生咧。有幾多個知己啊？嚇咁亦都今晚係講咗好多嘢嘅嚇。咁我識阿何些、阿丁丁、阿丁奇同埋阿中原啦，就係我人生最低潮嘅時候，最低谷嘅時候，啱啱上緊嚟2012年，2010年係低谷啦，2012年係上緊嚟咁樣。咁就大家經歷好多嘢啦 ，let's say 嚇咁樣，然後跟住而家我人生又去咗第二個階段啦，開始又創另外一個高峰啦。咁今日咧搭緊車出去嘅時候都好有趣啊！今日咧有一個唔覺意咧，我就睇一啲資料咁樣。唉，每一次睇資料都係攞嚟衰。嗱，我就唔係睇報紙，亦都唔係睇網上嘅新聞，而係我睇咗 YouTube 嘅一啲片，一啲其實我係專登愛護做一啲資料搜集嘅。話就話唔睇新聞啫，但係有啲嘢我都要知㗎，係咪先？咁我就做咗某啲資料搜集，然後跟住咧，其實我就唔同嘅資源我都會聽嘅 ，OK， 然後唔同嘅。即係唔同嘅方向啦，聽翻咁你先個畫面先夠完整嘅，係咪？咁其實大概都知咩事㗎啦。咁今晚出嚟食飯咧，大家傾傾，其實都幾夾到嘴型。其實大家都發覺啲嘢都係知嘅嘢，都係差唔多咁樣嚇。咁啊，詳情唔講啦，因為話咗呢個節目唔講政治啊嘛，係咪？咁然後咧，得意嗰樣嘢就係咩咧？我突然間諗，其實做捱咗咁多年啦，捱咗咁多年，卒之而家咧，我就再闖另一個高峰啦。其實我人生係。有過幾個高峰嘅，呢個可能係第三個啦，即係再創第三個事業上嘅高峰或者工作上嘅高峰啦。然後跟住啱啱就遇到而家呢件事啦咁樣。咁我喺度諗啊，其實我應該點樣自處呢？然後跟住突然間我發現其實我都有啲諗法，就係都想離開香港嘅。老實講，點解呢？因為我唔係因為咩嘢，而係我覺得我冇辦法可以完全。表達到我自己嚇，有啲嘢我唔可以表達我自己。同埋係話但係 OK， 我喺香港工作未完嘅，我知道未完，可能好快完，但係未完 OK。然後就係、我喺度諗，其實我真係好中意做網台，同埋好中意搞教育 OK。咁啊，但最近我最近好忙，忙得好緊要。個人有少少攰 OK。咁同埋其實真係拍呢個心靈分享咧，每日一個鐘咧，唔係每日用我起碼一個鐘至即係個零鐘頭，真係有少少索氣。咁加上因為網台又好忙啦，咁99會所又好忙啦，咁樣咁啊多謝大家啦，即係不斷入會啦。因為我知好多入會咧，唔係因為想睇我哋網台嘅，係因為中意 Esther 心靈分享，然後你 support 我，所以入會嘅啫。咁但我依然想大家咧就係你入會，你中意我就當然好啦，你入會咁樣。但其實嗰480蚊唔係最重要咯，而係。我哋其實真係做咗好多節目係好好睇嘅嚇，做好好睇嘅，所以大家盡量去睇啦。咁我哋 Apps 版咧就出噶啦嚇。咁今個禮拜應該咧就即係第一階段就做起噶啦。咁然後跟住當然會好多個階段去即係令到佢做得好啲啦，係咪？不斷去即係優化佢啦嚇咁樣。Anyway， 今我搭緊車出去嘅時候，我突然間諗係到底香港嘅命運會係點咧？然後我諗到，咦其實。所有嘢都真係空性 ，OK？ 到底而家係好定唔好呢？
有一集咧，我哋相聚咧，有位嘉賓叫 Sean Wong，OK、okay?。阿 Sean Wong 同埋阿邊個咧？阿、Vincent 都講嘅嘢都差唔多嘅 ，OK 就係咩咧？佢話佢 Esa 亂就一定亂㗎啦。咁然後咧，但係有好消息嘅咁樣。我話咩好消息？就係、是、身心靈會大旺咯。即係話有排我哋有排做咯咁樣。我話咁得意咁樣啊咁樣。咁 anyway， 咁我喺度諗啊，其實人生咪就係咁咯。其實我有咩？我嘅態度有咩需要改變咧？其實無論出邊嘅市係好好。外面的市是很差，我說經濟上或者是政治上很動盪，政治上很混亂，或者政治上是一片太平。大家想回一件事，就是其實當以前經濟很好的時候或者政治很好的時候，我沒有發過答案。然後其實人生就是這樣，人生就是充滿高高低低、生離死別、生老病死、失業、失戀、失婚、然後跟著破產、有人交通意外、很多事發生啦樣。然後我在想，其實到底我們人應該怎樣自處呢？因為今晚聽了很多事情，有少少叮叮噹激動的，都會是、這樣即有人決定那些決定啦，然後跟住就 Oh my God 咁樣。其實某程度上大家諗嘅嘢都好似嘅嚇咁。咁 anyway， 咁我就突然發現啊，其實如果真係 worst come to worst， 有啲咩發生嘅話，其實我哋前人啲先人係點樣過嘅咧？即係我哋阿爺阿嫲阿公阿婆，或者啲大企業，譬如香港有好多大品牌嘅，譬如話係呢個李錦記啦，跟住呢個榮華餅家啦。太平餅乾啦、維他奶啦咁樣，大家唔知道知唔知道維他奶係點起家嘅咧？因為我以前係做食品包裝嘅咁樣。維他奶咧就係咧建港嘅時候咧，打仗啊，咁就咧啲人咧營養不良 ，OK， 營養不良咧，但係買唔起牛奶，因為牛奶好貴啊嘛，牛奶係好貴嘅嘢嚟嘅。咁然後跟住點咧？就跟住維他奶嘅呢個founder 佢哋嗰個老，即係嗰個始創人咧，就發現。咦，好多小朋友營養不良喎，然後跟住點咧？就既然飲唔起牛奶，就飲豆奶啦，都起碼有奶飲啦咁樣。於是就發明咗呢個維他奶，然後跟住咧維他奶咧就到我哋打完仗啦咁樣。我諗佢講緊應該係3年8個月嗰啲日子嘅，應該唔係第二次世界大戰噶啦嚇。然後跟住就發現開始咧，維他奶慢慢變啦，就變咗有暖噶啦。然後跟住咧，有啲係即係有，因為以前個年代你都知咧係冇雪櫃嘅，即係譬如我哋細個嗰時候咧，我係1963年出世嘅，我幾時見到雪櫃咧？我幾歲嗰陣時候見到雪櫃？即係話雪櫃應該出現咗人間係50多年到啦，而50幾年前咧，可能除咗商用嘅嗰啲大雪房之外咧。就冇家用嘅雪櫃呢家嘢嘅 ，OK？ 咁所以你諗下，如果你買牛奶嘅話，其實牛奶係會壞嘅嚇。咁所以咧，豆奶嘅出現咧係一個答案嚟嘅嚇。咁另外咧就係呢個榮華餅家啦 ，OK？ 嗱，我老實講，我唔係好記得係榮華定係恆香 ，OK？ 佢哋以前不嬲都係做餅啊，做麵包噶啦咁樣。咁然後跟住咧，去到打仗時期咧，因為啲人咧冇飯食啊，咁好多人餓死啊，好多人病啊咁樣。OK， 於是乎咧，佢哋發明咗一種餅啊，叫咩餅咧？就係嗰啲好大嚿嗰啲叫做，我真係記唔起個名字，好大嚿黃黃地硬刮刮好硬嘅咧。嗰啲餅好得意嘅，掟死狗嘅嚇。然後我細個都好中意食嘅，因為好得意嘅，你咬佢好硬嘅，由你咬落去之後咧，你揾口水咧溶咗佢咧，佢口入邊咧鬆鬆軟軟咧，好甜嘅，同埋咬好耐嘅嗰個餅，所以咧係可以，同埋好平啊嗰個餅。啊，諗唔起個名添。而家咧係冇乜人食嘅，因為嗰個餅唔係好味嘅，唔屬於好味嘅餅，即係唔似得你美心啊而家咁多蛋糕，特別係朗豪坊、朗豪坊 basement 嗰度好多蛋糕，買個丁大士嘅蛋糕40幾蚊件咁樣，嗰個餅講緊係一個可能係1蚊，而家就算而家買都可能10蚊8蚊，或者可能仲平啲，但係好大個，餵得飽人嘅 OK。然後呢啲大企業係咁樣過嚟嚇，跟住我諗啊，其實。我哋相聚一台可以點？我哋相聚一台有冇可能 survive 到跟住落嚟嘅日子，然後變成一個幾十年嘅基業咧？然後到我走嘅時候，可以留翻一個 legend， 留翻一個 legacy 俾後人咧？啊！我突然間諗，然後突然間我突然間覺得好開心，
我突然想通了，就是其實我見現在身邊很多人呢，無論你是什麼陣勢，或其實害怕的人是很多，很多人很害怕，很多人很愁，很多人很沒有心機，很傷心，有些人睡不到覺，有些人胃痛樣，我們今晚都談了很多東西，其實我們都有這些反應，就是睡不著覺樣。因為我有時都會不覺意看新聞嘛，樣就就那晚就睡不著覺了，即很哀傷，很擔心樣。所以我為什麼我一定堅持我繼續不看，是放我自己的，大家不用跟、okay？ 然後呢我就發現其實人生就是這樣的。還有過去呢我們搞讀書會呢，搞種子 法則的讀書會呢，對我來說是很 benefit 的，就是 很益到我。為什麼呢？第一就是我知道，譬如我今晚跟你講起這個投資銀的東西，其實大家都有入了一些貨，然後有人跟我說、就是、你小心咯，如果你 有那麼多，第一我不是很多貨啦，第二呢我把銀呢放在一些很神秘很秘密的地方的，很少只有一些很少人知道的，所以呢，但是最重要的東西就是這樣，最重要的東西就是其實夠不夠種子、到底我夠不夠種子去到最後一刻，然後跟住我的銀可以過渡到看到個市嗰個變化，然後可以吃到那條水，跟住很短時間之內我的銀升了十倍、二十倍、三十倍、四十倍、五十倍、六倍，或者只是升了幾十 percent， OK， 咁樣，然後就可以做我跟住要做的嘢啦，咁樣，咁再下一步我就不講啦嚇。總有一日我會離開香港的，我只覺得，因為我要去。去不是因為香港的情況，其實這件事大概十年八年前我已經知道，我一定要，我有些更加大的任務我要做、okay？ 希望有生之年能夠完成了這件事、okay？ 不過、香港是一定是我基地的、okay？ 我繼續會做我們雙即是雙掌一台啦，所以大家繼續捧場、okay？ 然後我想到一件事，就是其實無論局勢怎樣，無論政治上怎樣，或者經濟上怎樣、okay？ 較早前呢就會是其實個人問題，有時個人問題又很騷擾的，譬如跟爸爸媽媽跟媽媽不合、我自己小一點年輕一點的時候就會狂追名利權啦，有一段日子就狂追愛情啦、去想得到愛情啦，希望 落地生根啦，希望結婚啦，希望安穩安定這樣，其實只是追風的，在風中追風，所謂安穩是不會存在。如果你或者我是一個不安全的人的話，其實結了婚或者有個伴侶只會令到大家更加不安全。那到我現在這樣的年紀呢，就會打消這些念頭。不過因為格西老師說有個伴都是好的， 那我都會去創造一個伴的，還有有時候旅行呢都想有個伴陪一下，不用下等一些朋友，哪個朋友可以即是得閒啊，湊埋我去咁樣，即係你知好可憐個感覺嚇。咁所以我就諗，咦，其實我經常講一樣嘢就係話，將我哋寶貴嘅能量，因為今日我都有出搭車出去嗰陣時候，我突然諗啲嘢就係、是、啊，應該點樣自處咧？應該點做咧？應該點做咧？咁樣，我係咪應該要離開香港咧？如果離開香港嘅話，咁我哋啲 fans 點咧？相聚點咧？咁樣，咁遊緊得唔得嘅喎？唔可以咁走嘅喎，走咗去同埋走去邊咧？走去邊都俾人歧視，走去邊都俾人鄙視嘅啦。如果去台灣，台灣都會鄙視你香港人，大家不知道知不知道，其實香港人現在去到哪裡都不受歡迎的了、你去歐洲啊，去美國啊，我不會去美國咯，去英國啊，去英國做什麼，你去哪裡都沒有 point 的、這樣即你去到哪裡都是、寄居蟬下，都是外地人，除非你真的很有錢很有錢，你去瑞士又帶著幾十億這樣去瑞士移民，這樣你都是外國人，人家怎樣都不會讓你融入去的社會的了。咁樣，於是乎我諗翻起，咦，其實我成日教人就係將我哋嘅注意力，寶貴嘅注意力，去擺翻喺自己嘅嗰個事業，自己嘅嗰、那個、你想要嘅夢想。對於我嚟講，咪就係教育同埋傳媒咯。我哋雙掌一台咁樣，而家依然係好細啦。其實我最中意做，暫時呢一刻都仲係網台，同埋譬如對住個相機，對住我自己嗰個電話同你講嘢咁樣。希望能夠為香港出一分力， 為世界出一分力，為華人社會出一分力，然後給大家一點精神上的支持，一點滋養，這樣就是現在這一刻我想做的事，這樣那我想通了，我又覺得很開心。其實無論晴天雨天都是個天而已、無論即是我剛才我說在
過去嗰三年半咧讀書會咧，總之法則讀書會，我學曉咗一樣嘢，就係所有嘢都係空城。無論我睇咗咩新聞，睇咗咩資料，有啲咩人講啲咩嘢，佢只係一個 piece of information， 只係一個資料嘅啫，無需要太快去俾定義佢，或者去批判佢，或者快啲分析咗佢，然後知道點樣用，唔需要咯。第二樣嘢就係咩咧？就係、是、無論我將來係點樣樣，我 end up 會喺邊度啦？我留唔留住得錢啦？我嘅即係我健康各樣嘢，其實所有都係種子嚟嘅，所有都係種子嚟嘅。咁我又覺得好安全，就係、是、如果我想我留得住我自己嘅財富或者我嘅成績嘅話，咁咪繼續種種子咯。咁所以 Esther 心靈分享點都會繼續做嘅，無論我喺邊度，我喺天涯海角嘅話，呢個節目都係會繼續做，做到可能有一日真係哇身體出問題啦，或者真係好攰啦，或者唔知啊嗱，結婚生仔冇我份噶啦嚇，結婚都仍然有可能嘅嚇、生仔就一定冇噶啦，暗瘡都生唔到嘅咁樣咁 so。如果你有夢想的話，如果你有事想做的話，我會說做啊，不要給個世界或者你的家庭或者你的情緒或者你一些任何問題 去打擾你、其實being focus是很重要的，因為艱難的時刻始終是會過的，但是 tough times， 我想說個英文 tough times never last， tough people do， 逆境不在，不再即係話佢唔會永遠存在啊！強者永在，同埋最重要都唔係強者唔強者，而係夢想係好重要嚇。好似呢個Martin Luther King，OK， 佢都話 I have a dream， 我希望冇記錯啊，應該係 Martin Luther King 講 I have a dream，OK，、okay? 夢想好重要嘅，所有嘢由夢想嗰度嚟，所以大家將你嘅 focus 擺喺你嘅夢想嗰度 ，OK。我有啲好大嘅嘢我要做嘅嚇，嚟緊唔知幾時，可能一年後，可能五年後，可能十年後，我唔知。咁總之我知會做嘅 ，OK。好，講到呢度，如果你中意我哋節目嘅話咧，俾個 like 我哋啦，留言分享你嘅意見啦，撳鐘仔啦，睇廣告一分鐘，轉載或者分享。最緊要嘅就係快啲加入相聚一台，成為我哋嘅正式會員。正式會員好多著數嘅，例如係嚟緊嘅11月3日啦，咁我哋咧就會有呢、這個。事業成功的深層秘密，點解我哋雙咗一台做得咁成功呢？完全係呢個種子嘅問題，種子法則嘅。雖然我哋都勤力，不過其實我有幾勤力啊，同你比又冇得比啦，係咪先？我都叫做勤力啦咁樣，但係勤力係唔會令你成功嘅嚇。你的學歷不會令你成功的，無論你多高學歷都有人學歷高過你，無論你多勤力都有人勤力過你，無論你擦鞋多厲害都有人擦鞋厲害過你、okay? 所以我們想成功和想個成功繼續持續下去的話，一定是要靠種子法則 OK 這樣 OK 好了，那就11月3日應該仲有位嘅嚇咁樣，咁就新會員咧就199啦，舊會員就299啦咁樣，咁就原價係8500蚊嘅，8500蚊就呢個 DCI Level 4咁樣，阿格西老師教嘅，而家就我教，同埋係原先係有兩日嘅，咁而家我哋係真係兩個半鐘頭咁樣，我就將個精髓講俾你聽 ，OK， 咁樣，好講到呢度，拜拜。